我哋 plan 咗差唔多半年嘅大阪之旅咧，咁啊終於去得成啦。咁今次就係搭呢個 Hong Kong Express 去咧，咁呢3個幾鐘咧，其實真係好攰嘅搭飛機。咁即係除咗平之外，我就唔建議搭 Hong Kong Express 嘅。好大嘅 M 記啊！我呢度係唔知點解你啱啱睇到呢個咧，好似係超近咯呢度。咁喺買飛最左邊嗰度咧，就有個中蚊櫃位嘅，就可以去嗰度買飛。好啦，搭完10幾程車之後咧，終於到咗位於蘭多嘅民宿啦。呢度係太貴。睇下廁所先。我個廁所超正啊，係。個廁所呢度有洗衣機，跟住有乾衣喎，有乾衣有涼風，係超大咯嘛，呢個超正咯。呢閂埋，你閂人臭。吊盞燈係自己開嘅喎。哦，獨立安士位，哇有啲紙巾喺入邊嘅點解？勁多紙巾。睇埋入邊先。哇！屌我啊，兜唔到喎！根本呢度一應俱全嘅喎，抽氣扇都有喎。睇下仲有啲咩先？呢啲碗係咪喺下邊啊？係。哇！碗都有，黐線。跟住再睇埋呢個，要暗出微波爐。呢個係大開喺度打乒乓波喎，乒乓波台嚟喎嗰張。仲有露台，露台唔出去啦，落雨。呢度係哇！屌，真係好大啊！佢2張床根本瞓到6條友噶咯喎。6條女啊？咩6條女啊？幾條女都得？呢個超大咯！拍大。因為我哋第一日到嗰度咧，所以我哋就諗住夜晚落去睇下有冇啲嘢食啊，有冇7咁樣咯。一落大雨超唔方便，真係濕晒咯。本身廁所嗰度有抽乾喎，超好喎，仲喺度啲廁所喺天台嗰度，唔係天台，喺個天花板度有喎，黐線。哇！自動售賣機啊！哇！超近喎，睇下呢把。哇！呢個啲便利店冇人啊，唔揾都有得買。哇！呢啲一定有啦，有冇？哇！咪啲頹飯你食宵夜 OK 㗎啦。而家都未做宵夜啊嘛。有冇炒麵麵包啊？行咗一陣便利店咧，跟住就去咗附近一間開到好似3、4點嘅拉麵店度食嘢。呢間鋪頭咧就係要事先喺門口嗰部自動售賣機嗰度買咗啲食券先嘅，咁樣入到去再隊飛俾佢哋咧，咁就會方便好多，就唔會因為言語不通嘅關係而嗌唔到餐嘅。其實咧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呢嗰碗拉麵係乜嘢拉麵㗎啦。咁但係我印象中咧就絕對唔會係難食咯。雖然佢係話開到5、6點啊，通常24小時嗰啲都好似快餐店咁樣㗎嘛。但係咧佢有意料之外咁啊 OK 喎，唔係話好難食喎。咁不過咧呢個係我哋嘅第一餐，我梗係覺得乜都好食㗎啦。其他啲哇，呢個真係你真係睇下出包黃女喎，黐線！好癲啊！呢度好多呢啲嘢。你唔好諗多啊！我絕對冇買佢翻去啊，因為有得睇動漫㗎嘛。而且日本7咧，你仲可以買到 3DS 電子版嘅 game 添。其實我覺得日本唔同嘅便利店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，因為佢哋入邊買嘅嘢咧全部都係差唔多嘅。
咁我哋大阪嘅第一日咧就咁樣結束咗啦。咁因為淨係得半日咧，就冇乜出去行，就請大家見諒下啦。咁就介紹一下民宿咁樣啦。